連當下呢一刻都搞唔掂，仲講咩追夢？你哋有冇夢想啊？我嘅夢想係做一個飛機師，想去邊就去邊，自由自在。咁我嘅夢想呢，係一個籃球員啊，NBA 球星。咁你呢？我想做個 break dancer，我覺得好有型，同開咗啲動作人哋做唔到，我覺得有好多滿足感。咁不如我哋10年之後就喺返呢度睇下我哋有冇達成，或者有冇放棄我哋嘅夢想啊！好啊，我一定得嘅。Let's go！咦，你唔話揸飛機咩？揸飛機，我而家連呢支筆都揸唔掂啊！呢啲係咪叫死讀書？讀死書，讀書死啊！唉，算啦，唔好嘈啦，唉，去練舞啦，行啦。命運係好唔公平嘅，但係你可以選擇點樣去面對。你使乜理佢哋點睇啫？生活嗰個係你，唔係佢哋啊！青春唔係年齡啊，係你仲肯為一件事去衝嘅嗰份傻勁。只要你仲有心跳，嗰份熱血係唔應該會凍㗎。究竟我而家係咪仲係追逐緊個夢想，定抑或係死要面？霓虹燈光照遍喺夜幕嘅底下，白花依舊爭豔展現，美態於人前，只係為咗博賞花這一面。挽留上前，把酒上面，由新鮮再變到熟練，耳濡目染，一片此起彼落嘅局面，用花瓣去作個悼念，又會慢慢他那美態不復見。摘下它又要記掛從前，係咪5時花要注定6時變？點先可以一塵不染？被渴望嘅幽香卻惹人生厭，被追逐嘅曇花又何時再一現而繁花？就似淹沒不見天，淹沒不見天。從前美態不復見，悼念人前已變得熟練，此起彼落嘅局面，浮花飄灑於凡間。幽風吹起的一絲浮誇，掀起頭紗，接起一頭家，天知道估錯，鳥語中飛，蝸居終要捉起，今對與對不起，一生於花間都飛舞，未完也罷，是完也罷，秋風吹散的羽毛淡花，若念掛也化作雲霞，紛飛無他。
歸根，無家煙雨飛花，一缺夜話。喂，哇！今日呢條街好多人喎，啱晒做街 show 喎。喂，但係其他人呢？我諗應該趕緊過嚟㗎啦。唉，又遲到啊！係咯。唉，唔好理啦，嗱，我哋吸引住啲人嚟睇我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啊，嚟啊嚟啊嚟啊！喂，嗰邊嘅觀眾你哋好啊，嗰邊嘅朋友你哋都好啊，可唔可以行埋少少啊？因為稍後我哋呢度有個精彩嘅表演送翻俾你哋啊 ！Hello，係啊，你哋準備好未咧？準備好，不如睇我哋一個精彩嘅 showcase 先啦，事不宜遲啦！係啦，事不宜遲啦！嗱，嗰邊嘅觀眾想唔想睇更精彩嘅嘢？快啲過嚟啦！係啦，呢邊都係，呢邊嘅朋友仔嚟啦，過嚟啦！係啦，行埋少少啦，我哋係啦，稍後會喺呢度有我後邊一班對夢想好有執着、好有理想嘅年青人，佢哋會喺呢度送上俾大家一隻既動感又有激情嘅 Breaking Showcase 俾大家嘅，細心欣賞。係咪好精彩咧 ？Thank you， 希望大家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，繼續支持我哋啦 ！Thank you， 係啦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大家支持啊 ！Party 梗係冇咁快俾佢完啦，不如我哋邀請啲觀眾出嚟同我哋一齊跳舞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出嚟啦喂！喂，冇咁怕醜啦，你都得喎，其實。咦，喂 ，Johnny， 我已經唔係你認識嗰個 Johnny。啊 ，Johnny， 誒唔緊要啦，係啊，既然大家今日玩得咁開心，都差唔多去到尾聲啦。如果大家以後喺街頭啦或者其他地方見到有追尋佢哋夢想嘅年青人，
大家可以大力啲支持一下佢哋。咁啦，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啦，又係時間同大家講拜拜啦，再見，拜拜。各位 Auntie Uncle 哥哥姐姐，大家好。最近我發現咗一個好大嘅秘密，原來做人係好辛苦㗎。Miss 問我 Athena， 你大個想做咩啊？ Do you want to be the astronaut or the lawyer? I think astronaut， 我要背晒成個太陽系嘅英文名喎，咁麻煩。lawyer 成日都好似要同人嗌交咁，都係唔好啦。你哋睇下我爹哋，佢話佢嘅夢想係環遊世界，但佢每日最遠都只係由公司行到地鐵站咋。你哋再睇下我媽咪，佢話佢細個想做名模，但係佢而家每日最常做嘅動作就去超市搶減價雞蛋啦。So， 我決定咗，我嘅夢想一定要貼地啲。我決定咗做一個收銀員，嘟20蚊，嘟50蚊，每一下嘟聲都代表我幫人解決咗一件人生大事。如果有人打尖，我就會好威咁話唔好意思，請排隊。哇！呢種權威感仲勁過訓導主任啊！最緊要係唔使帶功課返屋企做啊嘛。其實呢，我唔係懶，我只係覺得點解大人一定要有咁偉大、咁辛苦嘅夢想呢？我想大個咗之後，可以日日準時返屋企食飯，同我個仔砌模型，而唔係對住部電腦話等陣先要做埋份 report。我想做一個雖然普通，但每日笑得好開心嘅大人。唔知呢個夢想會唔會太過奢侈呢？